今日咧係豪雨啊嚇，係咪啊？但係咧見到仲係高朋滿座，真係非常之高興。咁我哋咧係非常榮幸咧請到文潔華教授咧係為我哋做呢一個主講嘅。咁呢個係水墨河圍嘅呢個大嘅活動裏邊咧，其中嘅一個文化交流嘅環節嚟嘅。咁文潔華教授今日主講嘅咧係碗不虛。畫非是，咁呢句説話咧就喺石圖裏邊嘅畫語論裏邊走出嚟嘅。咁一陣間由佢咧去再詳細講講佢嘅裏邊嘅個中嘅道理啦。咁個副題係筆畫哲學和中國新水墨繪畫嘅傳語變啊。咁大家我諗都好清楚知道啊，即係我諗好出名嘅啦，文潔華教授。咁佢喺香港中大畢業嘅啦，係攞到一個博士學位嘅。咁佢嘅專長咧就係比較美學啦。咁亦都係有研究好多女性主義啊、性別研究啊等等嘅文化研究嘅。咁另外咧，我諗大家唔知有冇睇過佢喺明報或者香港電台嘅欄目或者主持嘅節目咧嚇。而且咧就文教授咧亦都係好活躍咧，係喺香港本地嘅藝術嘅推廣嘅。咁佢亦都係藝發局藝術評論嘅顧問啦，咁同埋博物院專家嘅顧問。咁另外咧亦都係大館啦同埋 M+ 裏邊嘅委員會嘅一啲成員嚟嘅。咁我哋咧就唔阻大家時間，將交俾阿文教授咧去介紹下佢嘅呢一個好特別嘅題目啦。唔該晒。多謝。大家聽到啊？嗬，唔使嗌。唔該晒。咁啊，首先咧好多謝咧我哋個主辦單位啦，佢哋驚人嘅魄力咧，成日都令我好 surprise 嘅。咁上一次咧有呢個週年嘅活動啦，咁我就發現咧話你哋真係好合作。自動自己好愛呢個會，所以咧都好為佢咧即係籌辦好多活動。咁啊，今日呢個講座咧，嗱首先多謝大家咧喺黃雨都嚟啦。其實我就諗住一定會遲開始啊，或者咧就都唔會好多人咁好安心啊。咁啊，但係因為今日呢個題目事實上幾難講嘅。咁就算我預備咗講稿咧，我都知道好睇今日嘅狀態，因為咧係好思考性。咁探討呢個新水墨嘅問題咧，其實就係好多嘅。我相信其實有好多人忽略咗咧，我哋香港係新水墨運動一個好重要嘅一頁，就係喺1960年呂壽琨所帶，即係其實當然唔係淨係呂壽琨一個人啦，同埋佢嘅好多當時嘅畫家咧，佢哋係要提出一種運動啊。就係喺生活喺香港呢個殖民地，到底如果我再畫嶺南嘅話，或者我畫傳統嘅中國山水或者水墨，我哋需唔需要一啲變化？咁嗰陣時係有晒所有嘅演講啦、文章啦、記錄啦、作品啦，嚟到直情進行咗10幾年嘅新水墨運動。咁但係最有趣嘅地方就係如果我哋睇一啲講中國水墨畫史咧，香港嗰一章好多時係被忽略咗。咁我哋今日所講，我唔係講藝術史，因為我自己嘅訓練唔係藝術史。雖然我喺呢個加拿大嘅時候讀過藝術史，咁但係咧最重要就係我自己嘅其實嗰個專門嘅研究咧係哲學，即係美學哲學。咁所以今日咧係會用腦嘅，會燒腦嘅。就係我哋要睇翻精神性上邊點樣講新水墨。到底我哋係咪乜嘢都叫新水墨？我哋需唔需要有個 boundary？ 我哋嗰個界線有幾闊、有幾鬆、有幾窄嚇？咁有冇一啲就話你呢啲唔係叫新水墨？嗱，我哋一陣間睇到個好精彩嘅展覽，就係咧今日一定要留喺度啊！我咧好識做啊，我唔會講咁耐嘅，我講到4點鐘到，因為大家會覺得燒腦㗎啦。咁到時我真係好想互動，大家問啲問題。但係咧，我覺得呢個課題非常之重要，就係我哋個個都實踐緊做新水墨。去到一個境地就係已經話，哇！你呢啲都係啊，咁樣都係啊，咁樣嘅時候，我哋係要去思考呢個問題。咁我哋當然要參考喺傳統我哋中國裏邊嘅水墨大師，佢點樣討論呢一樣嘢。而嗰個一定係有精神性嘅，即係如果冇精神性咧，我哋就今日唔會帶出石圖喺話語錄裏邊咧講一句名句啦。
本不虛，話非時，其實係點解？咁由於佢係涉及到哲學嘅部分啦，所以我就係話咧係好需要理解，但係又唔容易理解。咁我今日咧都唔知我會講成點樣嘅，因為去到某啲位咧，我係要用我感受講俾大家聽。但係我好有信心，因為今日在座嘅好多人其實真係畫水墨。朱光潮先生講過一句：不通一藝，莫談藝。咁我都覺得我真係死得㗎啦，因為咧我真係不通一藝嘅。咁但係我只係睇得多嘅啫。咁畫過下，俾啲老師彈到你喊嘅嗰啲咩畫竹嗰啲咁樣，你自己畫幾畫，咁就知道唔掂啊嘛。咁但係好似你哋咁樣，每日咧揸起呢一個筆，同埋你好分得好清楚你嘅工具，你點樣用中國嘅水墨裏面嘅顏色，佢個細微嘅變化，你哋先係專家。但係由於你哋係專家咧，你哋係更加會好容易思考到嗰個精神性嘅問題。大家都畫水墨，你畫嘅同他人畫嘅有咩分別？你覺得你自己點樣同其他人比較？或者同傳統嘅大師，你自己欠缺嘅係啲乜嘢？或者你覺得自己超越咗嘅係乜嘢？咁我哋一定要喺翻精神層嗰度嚟講，就係我哋比較少去討論。其實水墨係一門咩事？嗱，今時今日咧，我哋覺得水墨已經個變化好多。一陣間如果你睇展覽，你隨眼我頭先望到嘅都已經係唔同嘅演繹方式。有啲係好寫實嘅方法，有啲係好寫意嘅方法，有啲係好現代嘅方法，但係有啲好傳統嘅方法。咁到底我哋係咪急於要排除有啲人嗰啲作品唔係真正叫做水墨精神？而水墨精神係咩意思？其實大概喺20年前咧，其實我哋見到香港藝術館都非常之積極咧，去探討呢啲問題。因為香港藝術館佢嘅主要嘅 mission 使命，或者如果佢同其他嘅藝術館分別出嚟嘅地方，就係佢哋係要展現香港藝術。咁喺香港藝術裏邊，水墨係一個好重要嘅種類，你可以話我哋用種類或者媒體嚟形容。20年前，香港藝術館已經辦咗一個叫做新水墨藝術創造超越翱翔嘅展覽。喺咁多嘅作品裏邊咧，睇嘅人會好迷惑，即係引發咗好多嘅思考。第一咧就係話，嗱，我哋如果睇水墨嘅藝術都有3000幾年啦，咁到底冇錯，佢係有一個傳統嘅發展嘅，但係嚟到我哋20世紀嘅中我諗已經30年代咧已經開始咗啦，就係難免地接受咗西方佢嘅睇林風眠咁先算啦。佢哋喺即係直情1905年喺巴黎嘅一個好大型嘅藝術運動，已經將現代藝術嘅流派慢慢作為一個文化。咁後來因為2次大戰啦，有一班畫家由巴黎去到紐約，咁佢哋都迎接咗或者創造咗好多新嘅唔同流派嘅現代藝術，千變萬化。咁其實畫咗個水墨嘅人，如果佢哋有機會去到巴黎呢啲地方，或者佢哋受到西方嘅影響，難道佢哋唔會去諗下佢用嗰個媒體可以點樣發展？但係點樣發展得嚟唔離經背道咧？點樣畫起上嚟唔會俾人話咧？我諗佢哋當時係受到大抨擊，即係如果你一路用傳統嘅方法，越畫越精彩嘅時候、精緻嘅時候，你都唔能夠停滯咗喺嗰度，嚴受周圍環境嘅衝擊。特別係香港嘅一班水墨畫家，當佢哋用難民嘅身份，佢哋以前其實一路無論係家族嘅傳統啦，譬如呂壽坤，佢嘅爸爸都係一個嶺南嘅畫家，佢自己亦都係一樣。但係嚟到香港，你可以話佢嘅生活喺呢個殖民地方係一個好大嘅變化。大家都知道呂壽坤佢係做過一段時間油麻地小聯公司，係嘛？即係做一啲上船落船嘅工作啦嚇。就亦都譬如你睇韓志芬呢啲畫家，佢亦都係做公務員或者郵差啦。其實好多畫家係公務員。咁佢哋咧週末嘅時候就會去帶住一啲工具就去到元朗一啲地方，就如果大家會記得嘅嗰啲即係南圍呢啲地方咧，嚟去畫風景畫。但係咧佢哋用嘅媒體可以係水墨，咁但係佢哋寫生嘅方式同埋呈現現實嘅方式咧，又好受西方嘅影響。咁但係嗰陣時一個好自由嘅天地，冇人話太多嘅抨擊。
嗱，我哋會睇到佢哋有好多組織嘅畫會嘅組織，譬如原畫會啊呢啲咧嚇。咁佢哋其實係非常之欣賞對方，亦都互相可以話學習啦，唔好話仿效。咁佢哋嘅弟子後來都發展得好成功。咁如果我哋睇翻呢一次2008年嘅展覽，你就會睇到嗰啲水墨嘅作品咧，已經走向咗裝置嘅作品，亦都就係用咗西方嘅油彩，亦都用咗collage 我哋拼湊嘅方式，甚至亦都用咗數碼嘅藝術。咁你就會睇到，咁呢啲係咪水墨咧？以前水墨冇 collage 㗎嘛，或者咧我哋以前嘅水墨係唔會一定要咁重視呢個同城市嘅嗰個即係個溝通。咁到底係咩水墨運動咧？乜嘢係呢樣嘢咧？咁我相信咧，與其你將佢再去用形式去分類啦，係不比一個重要嘅點子好嘅，就係話文化身份嘅問題。其實呂秀根佢哋非常之好重視思考，到底我喺香港呢個殖民地再畫水墨畫，我如果受到有西方嘅參考，我係咪可以去做？我點樣先至可以？佢提出兩個字好重要嘅，一個係順應嘅順，一個係適應嘅適。我點樣先可以安心喺呢個城市？我嘅畫作可以受到喺一個咁嘅國際城市，其他人都會明白我嘅語言，同埋我係點樣去適應呢個城市嘅變化？我要用我喺城市裏面嘅感受，揾到適當嘅媒體或者形式，再將我嘅情感表達出嚟。我咁樣做法有冇離開所謂水墨嘅要求？咁但係呢個咧，佢哋一定有受到好大嘅壓力。但係我覺得佢哋嘅壓力當時都有一個好好嘅空間，就係唔係淨係一兩個人做，好多人都嘗試緊。佢哋試嘅嘢好犀利嘅，譬如你睇韓志勳嘅變化，佢畫圓，佢可能都用水墨，但係咧佢嘗試緊嘅係一種形式主義嘅做法。佢唔係一定要跟齊白石嘅做法，係跟唔到，亦都唔需要嘅。咁所以大家咧都用水墨嘅媒體演化咗好多種新嘅表現，佢哋心目中認為係真實啊，生活嘅真實嘅方式。無論係喺香港咁密集嘅社會，或者佢哋尋找緊自己嘅身份，或者佢嚟到香港好唔適應，點樣先能夠俾佢有一種安身立命嘅感覺？而水墨畫可唔可以做到呢件事？咁咧呢個咧就係一個鼓勵咗好大嘅嘗試。譬如我哋睇呢一幅，當然大家都認得係呂秀坤嘅禪畫之一啦，係咪？咁咧好粗闊嘅做法，一點紅。你話係咪好容易啊？俾我就唔得咯。其實一啲都唔容易。佢內心經過嘅歷練同埋佢自己睇世界擴大嘅方式，先至能夠令到佢覺得需要咁樣嚟到表達。嗱。咁於是咧，我哋就會睇到咧，喺傳統裏邊咧，對水墨甚至水墨畫山水咧，都有一啲好嚴格嘅要求嘅。我哋今日係咪已經遠離呢種要求，或者需唔需要即係一定要跟呢個要求？嗱，呢個就係俾大家去諗嘅問題。咁譬如王維喺《山水訣》裏邊，佢就話：夫畫道之中，水墨為最上，紹自然之性，成造化之功。其實水墨呢一個媒體係最能夠符合到喺道家裏邊佢對自然嘅睇法，因為我哋都知道道家睇自然唔係一個固定嘅，已經係度好晒，有一個景深係咪啊？然之後喺我自己作為一個藝術家主體，我點樣睇周圍嘅環境，再將佢如實嘅將我嘅視像表達出嚟，咁樣做法其實唔係嘅，遠啲就細啲，近啲就大啲，唔係淨係咁樣樣。而且佢哋唔係追求呢樣嘢，佢覺得水墨嘅意思就係、如果我去到黃山睇到咁多日風景，我甚至唔需要寫生。雖然今日好多人喺黃山都寫生，但係嗰啲畫家，哇好勁嗰啲畫家，佢就係坐喺度睇一個月，每日朝頭早走去睇，日出又睇，日落又睇，然之後翻去，跟住延續幾個月嘅時間，就將佢嗰個觀察到嘅黃山嘅氣動。或者佢個形態，或者佢覺得最精彩嘅地方，隨手畫出嚟，冇照片嘅，冇video嘅，冇參考嘅，就冇程式嘅，就畫出嚟。而水墨就真係能夠將嗰種化境，譬如我哋話氣韻生動呢種化境，係水墨嘅嗰種做法同埋經營，最能夠活靈活現喺佢哋心目中對大自然氣韻生動嘅嗰個睇法。甚至你話借黑綠法，水墨都係好能夠做得到嚇。
從來中國喺呢個繪畫史上邊咧係唔會放棄水墨，因為如果你要佢寫得實啲，佢係可以嘅；佢寫得寫意啲，佢絕對可以嘅。咁所以咧，佢哋都有個品評，就係水墨為上嚇。咁就延至到今時今日。咁好啦，嗱，我哋咧今日嘅講法咧係要將個主題翻去我哋自己嘅身體。咁因為咧傳統嘅哲學咧曾經有段時間，特別喺西方嘅哲學咧，佢哋唔重視身體嘅。咁點解咧？我要企起身先，係舒服啲。點解唔重視身體咧？就係因為咧喺西方哲學裏面有一個好大嘅傳統咧，叫觀念論啊，或者叫德國嘅觀念論。咁甚至咧喺早期嘅古希臘哲學咧，佢哋都係重精神戰肉體嘅。咁就會覺得我哋嘅人之所以為人，好重要就係一個靈魂啊。而肉身係一種障礙。第一，佢會令到我哋生病，佢會令到我哋痛苦，佢有完結，肉身會腐朽。咁所以咧，佢哋覺得咧喺蘇格拉底嘅諗法啦嚇，個靈魂係轉世嘅，佢會去不同嘅身體。所以佢就話咧，我哋追求知識咧，唔使成日不斷去外邊追求嘅。Knowledge 係 recollection， 就係一個記憶。因為可能去到今生，你已經經歷過前世你做過工匠啦，你做過雕塑啦，你做過皇帝啦，或者你做過大臣。其實好多呢種知識已經喺你嘅靈魂裏邊，你最緊要心靜，回復翻 reconnect 翻你裏邊儲存咗嘅知識。咁呢個係古希臘哲學咧一種好重要嘅傾向，就係重心靈戰肉體。咁但係中國從來都唔會戰肉體，即係戰意思即係話鄙視自己肉身。佢一定會叫你，無論你寫書法，無論你做人，喺孟子嘅裏邊講法，一定係個身體嘅氣嘅。你要培養咗你自己有一個肉身嘅血氣嘅正常嘅運作，繼而你有一個道德心，你先至可以將肉身嘅嗰種所謂即係所謂物質性啊，轉化成為一種有靈氣嘅物質。咁咧，所以咧呢一個重肉體嘅方法咧，我諗喺我哋細個都好認識嘅。譬如大家寫書法嘅時候咧，你歪住個身，托住個頭寫實俾人打，係咪先？即係話坐好啲係嘛？食飯你要坐好啲，每樣嘢都要正襟危坐，咁你先可以正氣嘅。嗱，呢個講法係咪只係停留喺肉身咧？其實唔係嘅，血氣嘅運作，包括我哋今日所講嘅氣功，包括我哋所講嘅默想，包括我哋講嘅靜坐，其實都同正心係有關係。咁所以咧喺古代嘅水墨裏邊咧，佢好重視嗰個肉身嘅運動。其實咧手唔係單純嘅工具，筆亦都唔係單純嘅媒體。佢就話你揸住一支墨筆嚟到用水墨嘅時候，係你身體血氣嘅運行。你心能夠靜，你個身體就會喐動得好，而且咧會隨住你嘅心而發嚇。咁甚至好重要咧，你嘅身體喺你嘅默想同埋思考裏邊咧，係同你嘅精神性係有相遇嘅。而你有呢個正嘅精神，當你睇大自然嘅景觀嘅時候，你就能夠觸摸到佢最核心嘅活動嚇。咁我哋翻去好重要嘅氣韻生動嘅喺謝克六法嘅第一法裏邊都要講嘅。咁所以咧，你可以話無論係舊水墨或者新水墨都有一個要求，就係話佢會唔會同你嘅精神性可以結合到？佢會唔會同你嘅身體嘅運作亦都可以係順應到？咁呢個咧，我諗個傳同埋變都不離其中。嗱，喺側邊咧，我擺咗阿黃無邪先生。我本來知道佢今日話嚟嘅嗬，黃無邪先生，但係佢身體嘅緣故啦，就嚟唔到今日開幕禮啦。咁黃無邪係一個非常重要嘅一個畫家，佢唔單止係師承於呂守坤佢哋嗰一輩，甚至佢後來去咗美國咧係讀設計嘅。咁佢咧一路都不忘佢自己對新水墨嘅嗰個即係所謂嘅期待啦，或者佢自己學到嘅嗰個有一個所謂呼喚啦。咁咧嗱，你會睇到佢嘅畫作咧，佢係其中一個表者咧。佢畫嗰啲其實係受到幾何同埋設計嘅影響。
所以你會睇到佢嗰個對稱方法同埋計算方法係喺佢畫作裏邊，但係佢亦都不忘氣韻生動嘅要求。咁所以你睇到呢一個結合好奇妙。傳統嘅畫家唔會好似佢咁樣樣咧，你要擺設一個幾何嘅比例。咁但係佢會，但係亦都佢唔會放棄傳統畫家非常之想經營嘅氣韻生動，所以佢亦都想保留呢一樣嘢。但係亦都唔係個個新水墨嘅畫家係一定咁樣運作。嗱，去到我哋剛才講到喺2008年，即係差唔多20年前，香港藝術館做嘅嗰個新水墨嘅展覽咧，喺門口入館咧，我就即刻見到呢個裝置。呢個裝置咧係明飛，咁個中文係阿費明傑先生，佢其實最近先過身嘅啫。咁佢就有呢個裝置，咁嗱你會睇到啲咩咧？佢一個個顏色都幾鮮豔嘅，好似一啲水果，又可以好似一個點滴啊嘅裝置，就喺個門口度。咁你就會話呢啲係咪新水墨咧？咁樣係嘛？第一，佢係物料上唔係水墨嚟嘅。咁佢個形態上，佢一個裝置嘅作品，佢唔係喺呢個畫紙上面。如果嚴格地傳統畫水墨畫，連佢紙係咩嘢都有一番研究嘅。咁但係佢利用嗰個空間要落嚟，其實引發咗我哋嘅思考。喺佢個名字裏邊叫做 floating weights 一啲浮動嘅叫做蘆葦咁樣樣啦嚇。咁咧你就會睇到佢係用一種好似你 splash 出嚟水墨 splash 出嚟嘅水點啊，只不過佢係用到佢自己喜歡嘅顏色同埋嗰種形態。咁所以咧，人亦都有一個咁嘅討論啦，就係話喺嗰個展覽裏邊有傳統山水，有現代抽象，有好似頭先黃梅斜先生嗰種書法嘅解構，係嘛？亦都有裝置藝術。咁大家咧都係展現緊水墨嘅水墨啊，我哋叫新水墨啫嚇，水墨嘅生命力。咁到底佢係咪就可以擺埋一齊嘅咧？我哋需唔需要將佢又再分類啊？或者係乜嘢先至叫做係佢哋中間共通嘅地方咧？咁有一句咁嘅説話啦，佢話水墨唔單止係一個畫畫嘅媒介或者方式，而係一條理解中國文化必經之路。哇，好沉重啊！所以我今日咧嚟咧都諗啦，我講啲乜嘢咧，我都唔知講唔講到咁樣。其實我到而家唔知講唔講到，但係我覺得有啲點子好重要。咁所以文化身份，我哋而家係同意嘅。而家喺內地又好，或者我哋喺國際之間展示中國藝術咧，都有唔少嘅數量係要講水墨藝術，因為不嬲水墨都係我哋中國藝術嘅一個藝術身份嚟嘅。咁但係到底佢形態係點樣樣先叫做我哋推崇？覺得你知我哋而家咧就要好講佢代表到國家嘅精神嚇。咁你如果呢啲係咪算係離經背道嘅作品咧？咁當然好多畫家其實佢都係西方學習藝術嘅。咁呢種影響又係咪需要去淨化佢咧？咁咧就有唔同嘅反響。咁嗱，譬如我哋睇翻谷文達啦。咁谷文達呢個咧就係好出名嘅作品啦。咁或者你都自然會諗到最近好開心，經常見到佢嘅徐冰先生啦。咁佢嘅將中國嘅書法或者中文字點樣拆解咧？咁你會睇到谷文達咧，佢唔單止係將嗰啲傳統我哋嗰啲算書體啊點樣去重新去創作，佢亦都喺嗰個所謂裝置藝術裏邊咧得出嚟嘅效果咧，作為佢鋪陳佢嘅作品嘅一個好重要嘅考慮嘅。即係佢唔係隨便掛嘅，唔係我哋屋企掛窗簾咁掛，唔係，佢係有一個設計嘅。咁到底佢呢種設計會產生嗰啲咩效果，令到我哋睇中國嘅書法嘅時候，會唔會有另外一啲聯想或者意義咧？咁呢個我係唔想喺度做結論嘅。但係提出嘅就係話，當好呢啲畫家已經喺過去幾十年出現咗唔少，就係佢哋嘗試用新嘅水墨嘅展現方式，包括咗裝置 installation 作為佢必要嘅一個元素咧。就同我哋傳統，譬如大家睇到嘅水墨，仍然喺畫紙上邊嘅展現係唔同啦。佢已經去到3度空間，或者甚至你可以期待 AI 都會有啲新嘅所謂藝術與科技嘅水墨作品啦。咁大家應該點樣去睇咧？我覺得好值得我哋現時去先思考一下嘅問題。
咁嗱，我哋又睇翻傳統嘅講法啦。咁我好中意石圖嘅。石圖唔單止咧，其實大家知道咧，佢係16世紀嘅一個即係畫家啦。佢喺去到1707年但係咧，佢其實係一個皇族嘅後裔，亦都可以話落難嘅皇族嘅後裔。佢後來都好謙虛，佢畫好多畫，佢都只係求一官半職，希望佢可以生活得好。咁但係咧，喺佢生活上佢必須要咁做。但係睇佢嘅畫語錄咧，你有一種精神嘅洗滌，就係咧佢將水墨畫提高翻佢應有嘅水平或者位置，就係道家。對後來佢亦都有佛家影響，特別喺道家嘅領悟咯。咁佢講嗰啲咧，如果你睇畫語錄咧，係好唔容易睇嘅，但係咧就好好睇嘅，即係你攞到幾多啦。咁我今日咧就係講佢嘅一畫論啦。其實咩叫一畫咧，或者一畫咧？一畫係好重要嘅。我記得嗰陣時咧，你知我係一個失敗嘅水墨學習者，都好失敗嘅嘛。咁咧，我最記得我揸住毛筆要畫，佢話畫竹，大家學過。一畫竹咧，第一下老師就話：嗱，你點樣擺好重要。你咁樣斜擺，你成幅畫已經唔同啦，因為要跟住你想像中嘅竹嘅紋理啊嘛，係咪啊？你嘅竹唔會打圈噶嘛。咁所以你點擺嗰個角度，你喺左下角擺，喺中間擺，喺右上角擺都完全唔同㗎。咁因為你唔可以咧，即係佢係有地心吸力㗎嘛，你真係唔可以當佢而家打風落雨咁樣去擺啦，係咪？咁我開頭就以為咧，第一畫係好重要，但係其實石圖對於一畫嘅意思係好深刻嘅。即係如果你對道家嘅哲學有些微理解咧，你先可以挨近少少去明白佢講咩。喺一畫錄裏邊咧，石圖就話：一畫者，眾有之本，萬象之根，見用於神，藏用於人。即係話咧，當我哋用水墨去展現我哋理解嘅大自然嘅運作，佢嘅氣韻生動嘅時候，其實每個人都有唔同嘅領悟㗎，每個人都有唔同。譬如你嗰排病啦，你領悟又唔同；你嗰排好 hyper 咧，你領悟又唔同嘅。你睇啲畫，你會知道嗰個畫家嘅能量啊，嗰個水平㗎，好得意啊嚇！咁你自己畫畫你就會知嘅。咁但係當你一畫嘅時候，譬如你睇到佢都係畫竹啦，佢每一畫佢展現出嚟嘅嗰個氣韻，或者佢嘅生命力，或者一啲對嗰個叫做生趣啊，我哋話譬如齊白石畫蝦佢生趣就係好明顯啊。咁嗱，你睇到咧，佢對於嗰個世界對自然嘅領悟，佢點樣憑住佢個畫展現出嚟？當你一開始嘅時候，一開展嗰一刻就已經定咗你有啲格局去點做。所以咧，我發覺咧畫水墨咧，好多人都係一氣呵成嘅，好少我分一個月畫啦，每月畫加少少嗰啲，其實完全唔會係咁嘅。你好想將完成佢，係咪啊？咁所以咧好多產嘅，我覺得水墨，即係因為你唔可以斷咗條氣嘅，即係你會覺得嗰日我要想做啲咩效果，我想完成佢啊。咁呢個咧就水墨嗰個吸引力咧係好喺呢度。咁佢話咧，當你有第一去展現，當你一筆去開始展現嘅時候，佢唔單止係一個物理形式，而係你個心裏邊，你個圖已經有一個對大自然嘅圖像同埋領悟。譬如你係想畫一個抑鬱嘅楊柳嗰種垂垂嘅狀態，抑或你好想畫梅嘅堅毅咁啦嚇，即係我都講得好老土啦嚇。咁或者你想講竹嘅嗰種清亮，咁你已經係有晒喺你嘅心裏邊嘅一種心象，而你將佢畫出嚟。咁所以咧，一畫一展現嘅嗰個方式咧，其實佢都叫你謹慎，唔係隨便好趕咁就畫啦。而係你要有一個好清晰嘅圖像，你再去靜心運氣，然之後